大家好，我係廣東嚟嘅宏仔啊！今日咧，我帶住大家咧去到我哋廣州新城嘅三英溫泉3日嘅行程啦，可以帶住大家體驗下我哋直升機風中盤旋嘅一個體驗喎。接落嚟我哋行程有咩嘢呢？接落嚟帶住大家跟住呢個鏡頭，我哋去睇睇啦。三英溫泉咧，仲有獨特嘅溶洞溫泉，各種細池啊，非常之適合我哋一家大細嘅小朋友喎。仲有各種嘅中藥泡池啦，另外咧仲有汗蒸房。我哋行程仲重本包含咗直升機體驗，我哋團友乘坐直升飛機喺高空望落嚟我哋白水大景區，亦都有別有一番嘅景色喎。行程仲可以俾大家體驗一下騎馬嘅樂趣啊！睇下我哋嘅朋友仔騎馬騎到幾開心呢。嚟到我哋三英溫泉，仲有小朋友中意玩嘅水上樂園，然後仲有一個造浪池喎，仲有標準式游泳池啊！入到嚟酒店，首先我哋見到呢邊啦，乾濕分離嘅一個空間，標準嘅雙床房間嚟噶啦。房間後邊仲有我哋嘅陽台，陽台望過嚟都可以望到溫泉啦。我哋晚餐呢仲係品嘗到酒店嘅自助 buffet 喎，有各種刺身啦，仲有各種嘅糕點，哇，仲有我哋嘅老火靚湯添啊！哇，我哋睇睇，我哋仲有現場仲有印度師傅現場整呢個印度薄餅，哇，睇呢個姿勢幾威水！廣州三英溫泉3日行程啊，連住2晚三英溫泉喎，咁好玩嘅線路，快啲約埋3、5支嘅朋友仔過嚟報名啦！